哇！咁多貨櫃，發生咩事呢？點解我哋會嚟咗呢度嘅呢？哇！有個好大嘅貨櫃喎，上緊貨喎，去睇下先。呢度呢就係愛孩童的心呢，今日會再裝第二個貨櫃呢，去到非洲烏干達。今次所有嘅物資呢都係由十字路會贊助嘅。咁呢就我哋而家呢就都係啦，再裝一啲物資啦，例如有啲家私啦，係啦，有一啲嘅醫療床啦，係啦，同埋有其他一啲嘅床，係啦，一啲嘅日用品啊，咁樣會過去呢非洲烏干達嗰邊嘅。咁我哋呢仍然都係為到呢個嘅運費呢係進行緊籌款㗎。咁如果大家呢都真係好想參與喺其中，幫助我哋呢將呢啲物資送過去嗰邊嘅貧困家庭嘅話呢，都希望大家呢係可以嘅透過以下嘅連結啦，捐款俾我哋嘅。多謝晒大家。